好啦，長東村咧，我哋又有一間起貨啦，我哋睇翻個現場。好，入咗嚟啦，睇翻。好，呢邊咧我哋有一個屏風嘅一個玄關位，好特別噶。呢個屏風有個長虹玻璃咁樣去做翻。好，到翻個門口位先。門口位呢邊咧，我哋就做翻個獅子鞋櫃嘅。咁呢邊擺鞋啦，櫃桶呢邊又可以坐凳啦。咁呢邊又可以擺翻個飾物。咁中空位置同呢邊咧就做翻個燈帶去伸光，點綴下個隔山條，係啦，有個條子嘅，上面都係做儲物，呢邊就做個神位啊。好，咁呢邊係梳化餐台位啦，咁呢邊就簡簡單單做翻個矮櫃，做翻個電視機，係啦，有個屏風去襯托嘅。呢度咧就做咗2間房嘅，咁呢邊咧就一個廳房先。廳房呢度咧，我哋做個長虹玻璃嘅，可以間翻呢間房間。咁呢間房間咧，我哋會做咗個4尺半嘅大床。咁呢個大床咧係一個油壓床嚟嘅。咁床尾呢邊咧會做翻個衣櫃啦。咁衣櫃呢邊咧就有櫃桶啦、掛衫啊，呢邊可以擺嘢。好，到翻呢度咧，到呢度一個主人房嚟嘅。主人房呢度睇翻，我哋用呢個款式嘅房門，呢個款式嘅房門啦。OK， 入到嚟睇睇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會做一個5尺嘅大床啦。呢邊係5尺嘅大床嘅。咁呢邊就有個書台位。咁呢個咧就一個到頂嘅衣櫃啦，咁呢邊有個櫃桶嘅，呢邊就掛衫，呢邊又可以擺嘢啦，就簡簡單單。上邊咧我哋都會多啲個儲物，就係做一個吊櫃喺嗰個門頂上面嘅。好，而家咧就去到喺廚房位先。廚房位呢度咧，我哋都係一樣啦，做翻嘅吊櫃喺門口位嘅，呢邊係雪櫃位。咁呢度位置我哋有個 L 型嘅櫥櫃、洗衣機、洗手盤、煮水爐，呢邊就做翻個吊櫃啦。咁呢中空位置咧都會有一個珐琅板，係啦，去鋪翻呢個位置會做一個擺微波爐嘅位置嚟嘅。好，到廁所。廁所呢度咧，我哋用咗呢個灰色框嘅 PT 門。係啊，呢個灰色框我哋呢邊咧就冇做緊門噶啦，因為我哋啲洗手盤咧會做到呢個位置，就啱啱好係一個 PT 門嘅接翻嚟嘅位置啦。呢邊做鏡櫃，呢邊有開放格，係啦。咁我哋呢邊仲有一個曲形嘅洗手盤位，呢邊下邊咧我哋都會用翻個石英石去包翻嘅。呢邊咧做翻個儲物啦，係啊，呢邊都係一樣都可以擺嘢，擺廁紙都得嘅。OK， 咁睇翻個地磚。地磚咧，呢個地磚又比較大塊啲嘅，係800乘800嘅石紋方磚嚟嘅。咁牆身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做翻個297。睇翻呢度，我哋呢度咧都會做翻個天花燈槽去滲光嘅，因為客人咧到時咧會擺一幅畫喺度，啲燈槽射落嚟咧就會靚好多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單位就介紹到呢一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諗都係長東村啦，陸續有嚟。OK。